邊嘅話咧，我哋日常用品啊，同埋新鮮嘅水果啦、肉餸啦，同埋嗰啲海鮮啊，全部都可以買得到噶啦。就有我哋嘅呢個巴士咧，佢係直通沙田地鐵口嘅，前身嘅門啦、門馬指紋鎖咧都大咗噶啦。出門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親客一睇嘅呢個開間嘅話咧，都去到3.5米嘅。前屋嘅話咧係做咗一個原木式嘅一種設計啦，我覺得佢呢個視野嘅話咧係非常之靚仔嘅，而且往呢邊嘅話咧就可以睇到我哋2期嘅呢個花園啦嘅呢個成屋嘅呢個收納空間咧係做得非常之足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Cici。Hello，Michael。係啦，今日咧，Cici咧就嚟到我哋嘅大客頭噶啦，亦都係介紹過咧我住緊嘅嗰一期嘅呢個屋苑咧俾到大家。咁今日介紹嘅呢個屋苑咧叫保利陽光城嘅，佢係央企開發噶吓。今日介紹嘅呢個單位咧，佢係三房嘅，而且嘅話前屋嘅話咧做咗係日式風格嘅，咁睇上去咧非常之舒服嘅嗬。而且個話全新裝修，一日都未住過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前屋嘅定置櫃部分嘅家電啊，嗰啲全部都係配齊咗俾到大家。咁你可以做到基本上拎包入住噶啦吓。咁我哋自己嘅屋苑樓下嘅呢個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完善嘅。我哋依家企緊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身後嘅呢個我哋嘅超市啦吓。咁入邊嘅話咧，我哋日常用品啊，同埋新鮮嘅水果啦、肉餸啦，同埋嗰啲海鮮啊，全部都可以買得到噶啦。咁呢個話就係我哋超市。咁轉過嚟嘅話咧，我哋呢度講係佢總共係分咗4期開發嘅。咁我哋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1期噶啦。咁1期嘅話咧，佢都係有5棟嘅呢個開發啦吓。咁我哋轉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2期嘅呢個商業區啦嗬。咁我哋2期嘅商業嘅話都係開得非常之足噶啦。嗱，我哋全部見到嘅話都係一啲連鎖店嚟嘅，三煎通包啦，錢大媽啦，同埋我哋社區嘅一個團購啦，加埋嘅話仲有我哋嘅蜜雪邊城嘅，仲有嘅話咧就係我哋過去嘅話仲有一間藥店啦嗬。咁我哋呢度藥店嘅話都係有3、4間嘅一個藥店嚟嘅。咁轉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3期嘅呢個屋苑樓下嘅呢個商業啦。3期嘅屋苑樓下嘅商業咧都開得好齊嘅啦。嗱，沙縣小食啦，同埋即係嗰度嘅話都有一啲小超市仔啦嗰啲嘅嗬。咁轉過嚟呢度嘅話咧，仲有鹽味湯館啦、老上海啊等等嘅呢個食飯嘅地方。咁我哋平時嘅話喺樓下食早餐啊、食飯啊呢啲嘅完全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噶啦。咁我哋呢度嘅呢個生活咧氣息咁強嘅情況下咧，咁我哋交通嘅話咧亦都係好強勁嘅。我哋呢條路出去嘅話咧，就有我哋嘅呢個巴士咧，佢係直通沙田地鐵口嘅。行出去嘅話咧，我哋自己屋苑呢個單位屋苑行出去嘅話咧，就2分鐘就可以行到我哋巴士站噶啦。非常之近噶吓。咁我哋今日嘅話咧介紹嘅呢個單位咧，全新裝修嘅，咁咧係一個日式風格嚟嘅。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上去睇下呢個日式風格究竟係點樣嘅，上去睇下。係啦，依家咧我哋就嚟到我哋花園啦嗬。咁我哋呢個成個小區嘅話咧，佢雖然話係5棟呢個開發嘅，但係嘅話咧佢好多嘅話咧都係分咗2個單元嘅。比如講佢1棟嘅話係分咗2個單元啦，4棟啊、5棟啊都係分咗2個單元嘅。所以佢成個小區嘅話咧，其實都有8、9棟咁樣嘅呢個即係規模啦。所以嘅話咧，我覺得佢呢個小區嘅話都幾大下嘅。你睇成個呢個花園嘅話咧，佢嘅開間咧都係非常之足嘅，完全嘅話咧都係做到基本上係可以冇遮擋嘅嗰種感覺啦嗬。咁我哋呢度嘅話咧，佢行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即係呢度有個大門口嘅。同埋嘅話咧，佢呢邊嘅話咧，亦都有個大門口。咁加埋嘅話咧，佢呢個小區嘅話咧，佢亦都有自己嘅泳池嘅。嗱，我哋呢邊嘅方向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嘅位置啦。咁我哋每個夏天嘅呢個暑期咧，佢呢個時間咧，佢都會有開嘅。而且嘅話咧，我哋呢個保利陽光城嘅話咧，喺呢度即係喺我哋成個區域嚟講嘅話咧，佢嘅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嘅，而且自己嘅樓下嘅商業咧，亦都係非常之足嘅啦。咁我哋嚟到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入戶大堂啦。咁佢入戶大堂嘅話咧，挑高啊都係有6米嘅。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即係電梯位。佢呢個電梯位嘅話咧，成個嘅話咧都係瓷磚上牆啦。咁有我哋大理石嘅呢個包邊啦。雖然話呢種即係設計咧，就呢啲顏色啊唔係依家現代嘅，但係佢呢種嘅話咧都係我哋即係依家嘅話咧就唔會過時啊之類咯嗬。咁我哋等陣依家嘅話就上去睇下我哋呢套樓嘅呢個單位係究竟係點樣嘅，好嘛？係啦，依家同 Michael 咧就上咗嚟我哋呢個單位嘅門口啦。咁我
我哋可以睇到嗬，前身嘅門啦，門馬指紋鎖咧都大咗噶啦，出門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入到嚟咧就係入會玄關啦，佢呢度嘅話都係做咗一個前身嘅呢個係櫃啦，上下嘅話咧有5層嘅，咁仲有一個撈空嘅地方，咁而且嘅話咧佢上邊個咧亦都係有2層嘅呢個收納櫃嘅嚇，咁而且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嘅電錶咧都係隱藏喺入邊嘅，咁嘅話咧就非常之好睇，唔會話突出嚟啊，比較樣衰啊之類嘅呵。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入嚟嘅話咧就係我哋親客一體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親客一體嘅呢個開間嘅話咧都去到3.5米嘅，前屋嘅話咧係做咗一個原木式嘅一種設計啦，嗬。咁中意呢種咁樣嘅款式嘅話咧係即係比較好睇嘅，因為我比較中意呢種古香古色嘅呢種感覺啦，所以我覺得呢種風格咧都係比較中意嘅嚇。咁呢邊個係做咗一台4凳啦，咁而呢度咧仲有咁大嘅一個位置咧，嗬，咁完全嘅話拉翻出嚟坐翻6個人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佢入嚟咧，佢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一個玄關位嘅。咁你睇下佢即係佢用呢個即係櫃仔咧做咗一個玄關位嚇，咁嘅話咧可以放啲擺啲花樽啊，咁樣嘅話咧就唔會話我哋嘅入門咧就係直通我哋嘅呢個沙發位呵，咁我覺得呢個位置咧都係咁樣擺都係 OK 嘅。咁入到嚟咧就係睇下我哋廚房，我哋廚房嘅話咧，佢呢度入門嘅話都係有呢個推拉門都做好咗噶啦。咁我因為佢係前身裝修嘅，依家嘅話咧佢廚房咧就前2日咧都係啱啱裝修完，然後呢啲材料啊都係有個別嘅係放喺度嘅嚇。咁我哋呢度嘅話咧，佢係一個 L 型嘅呢個設計啦。咁佢呢個廚房嘅話，點解會咁大呢？係因為佢之前嘅話呢度有個生活露台嘅。咁佢依家嘅話咧就搭咗出去，呢邊嘅話咧做咗我哋嘅呢個洗手盆啦，同埋我哋嘅呢個大門窗啦。你係三個我哋嘅窗，即係玻璃嘅，所以嘅話咧佢呢度採光咧都係會比較好啲噶嚇。咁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呢度插蘇啦，你睇下啲插蘇嘅話3個掣都留好咗，上邊下邊嘅櫃咧全部都有噶啦。咁後期嘅話咧，佢呢度板咧佢板材咧係留喺度噶啦，下邊嘅話咧到時會鋪翻過我哋嘅呢個面板就係可以噶啦嚇。咁我哋灶台啦、油煙機啦，呢啲全部都安排咗噶啦。呢轉過嚟咧，呢度咧仲有2個插蘇位，佢見到未啊？咁呢邊嘅話咧，同嗰邊嘅話都可以放我哋嘅電飯煲啦、烤瓷爐嗰啲電器位嘅嚇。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度嘅話咧，佢係設計咗咧可以放我哋雪櫃位嘅。嗱，電掣嘅話咧喺呢度已經設計好咗噶啦。呢度嘅擺翻嘅話咧，咁因為佢呢度仲有咁闊啊嘛，所以你呢度入門嘅話咧，完全都唔會話有問題嘅嚇，完全都可以即係出到嚟嘅。好，咁我哋再睇下客廳嘅位置。啱先講咗啦，我哋親客一體嘅話都係3.4米嘅一個開間嘅。咁我哋呢度嘅話咧，佢擺翻我哋沙發位啦，同埋我哋呢個茶几啦。咁呢個開間嘅話，作為一個80個方，仲要做到3房2廳一個廁所嘅話咧，咁佢呢個開間嘅話咧，我覺得真係使用都比較高噶啦，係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後邊嘅呢個電視背景牆，佢都係做咗一個收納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嚟嘅。咁呢度嘅話咧，佢係一個撈空嘅呢個位置咧，可以擺翻啲展示品啦。咁呢度嘅話咧就擺電視空間呢度。咁仲有呢個咧，呢個展示櫃咧係用咗玻璃嘅呢個開門嘅呢個門啦。咁嘅話咧，佢可以擺翻啲我哋嘅靚酒啊，自己去嗰啲咩贏翻嚟嘅嗰啲獎牌啊，嗰啲全部都係擺喺度嘅嚇。咁我哋再出嚟咧，就睇睇我哋嘅呢個露台位。哇！我哋呢個露台位咧，睇出嚟咧係成個我哋嘅呢個橫大中利島嘅呢一個高爾夫嘅同埋我哋嘅呢個別墅區嘅呢個區域啦，嗬。咁成個嘅話咧，我覺得佢呢個視野嘅話咧係非常之靚仔嘅，而且往呢邊嘅話咧就可以睇到我哋2期嘅呢個花園啦，所以我成個呢個開闊度啊同埋採光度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嚇，成個呢個露台嘅呢個開間咧都去到1.8米度嘅左右嘅呢個開間啦，咁佢闊度嘅係完全夠嘅。咁我哋後期嘅話，我哋呢個業主嘅話咧，佢亦都喺呢邊嘅話咧打咗我哋嘅呢個洗手盆啦，同埋我哋初三嘅地方嚇。咁我哋呢個係露台櫃嚟㗎嚇，下邊嘅話咧後期嘅話買翻一個我哋嘅滾筒洗衣機啦，就可以鑲入去㗎啦，完全嘅話咧都唔會突出嚟嘅。咁佢呢個設計嘅話係依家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流行嘅。咁我哋呢個櫃嘅話咧，佢下邊仲做咗我哋收納嘅嚇。
好，咁我哋入到嚟咧就睇翻我哋呢個洗手間先。咁入邊嘅話咧，呢個洗手間嘅話咧，佢都係定製呢啲款式嘅。咁呢度嘅話咧，你睇下，除咗我哋呢個洗手盤呢度之外咧，佢呢度嘅話咧仲做咗我哋嘅可以放我哋牙刷啊、牙膏嘅呢啲地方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咧都可以收納嘅。仲有一個話咧，佢下邊嘅話咧都一樣。都係做咗呢啲收納嘅地方，咁嘅話咧，我哋喺洗手間嘅呢個收納空間咧都會比較足嘅嚇。咁入到嚟咧就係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咁呢邊嘅話咧，佢就係我哋輕智能嘅呢個萬田嘅呢個馬桶啦。咁呢邊嘅話咧，佢雖然話冇做到隔斷啦，但後期嘅話咧，自己拉個浴簾啦，或者係再安裝一個咧，都係冇問題嘅嚇。咁呢度沐浴區咧係完全夠，而且嘅話咧都係有我哋嘅明窗嘅嚇。咁我哋再睇到第一間房，咁第一間房嘅話咧就係用咗我哋榻榻米嘅去設計啦。咁呢間房嘅收納咧就非常之足嘅啦。首先第一個嘅話咧，佢下邊嘅呢個拖筒啦，佢都係可以收納。第二個嘅話咧，佢就係呢度咁樣抽翻起身咧，入邊嘅話都仲有收納嘅。入邊嗰排咧都係收納嚟嘅。佢以前嘅話咧，我哋係利用咗呢個飄窗嘅位咧，因為佢呢間房嘅話咧，佢都係收納咧係即係送嘅面積係會比較大嘅嚇。咁加埋嘅話咧，佢喺呢度嘅話咧，佢亦都係有我哋嘅呢個放衣服嘅地方啦，衣服收納啊嗰啲嘅都係有噶啦。咁仲有個話咧，佢轉過嚟呢度嘅話咧就擺即係做咗一體櫃嘅我哋嘅一個辦公台啦，或者係我哋嘅即係我哋嘅書台啦，都冇問題嘅嚇。咁完全個呢個收納咧，呢度係非常之足嘅啦。好，咁我哋再入到嚟睇睇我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嘅話咧，佢都係擺咗我哋正常嘅1.5米嘅呢個床位。咁咧佢就做咗即係一邊落床嘅。咁佢就做唔到三邊落床啦嗬。但係嘅話咧，佢嘅呢個採光視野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佢呢度嘅話咧係完全一個大嘅落地窗嚟嘅，所以佢完全都採光啊都係唔錯嘅。呢度睇出嚟呢個視野嘅完全冇遮擋嘅，因為過唔到去就拉唔到俾到大家睇下。咁呢邊轉過嚟咧，亦都係有我哋嘅一個即係一櫃到頂嘅收納櫃嘅。咁佢呢個收納嘅話咧，亦都係有3開門嘅。加埋嘅話呢邊嘅話咧，仲有一個我哋嘅呢個擺我哋大衣啊，或者係我哋包包嘅地方。咁樣嘅話咧，成個呢個開間咧睇入去嘅話咧，都會比較闊綽啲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就唔使講啦，肯定係最大嘅。咁但係佢呢度嘅話咧，為咗我哋呢個空間更加大咧，佢呢張床咧就擺咗米半嘅床位。其實米半嘅床位嘅話咧，已經好大噶啦。我屋企嘅話都係用咗米半嘅床位噶嚇。咁我哋呢個嘅話咧就可以做到3邊落床之外咧，兩邊嘅過道咧仲要非常之闊嘅。因為佢呢度之前嘅飄窗咧全部都可以搭嘅，所以佢呢度咧全部都將我哋飄窗咧搭咗佢嘅嚇。咁呢度睇出嚟呢個視野嘅話咧，就同我哋啱先嗰個露台位嘅呢個即係視野係一模一樣嘅嚇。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度呢邊，咁呢邊個過道咧，亦都係擺咗一個我哋嘅床頭櫃啦，仲過道咧仲好闊。咁而且嘅話咧，佢呢邊個咧都係做咗好多嘅呢個收納啦，咁佢仲一共嘅話咧係5開門嘅。點解話5開門咧？呢邊4開門啦，咁呢邊轉過嚟咧，佢一樣都做咗一個好深嘅呢個收納。咁呢邊嘅話係有3個呢個格仔，下邊個咧都仲有我哋嘅收納嘅。我覺得佢哋嘅呢個成屋嘅呢個收納空間咧係做得非常之足嘅。好啦，咁呢套屋苑嘅話咧就全部都同大家介紹完啦。咁保利陽光城嘅話咧，佢本身就係一個大嘅開發商央企嘅呢個企業啦，咁佢即係做嘅呢啲產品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佢80個方做到3房2廳1個廁所，咁佢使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因為佢成個開間咧都可以到3、4啦，咁我哋呢個嘅話咧，業主亦都非常之誠心買啦。咁佢依家嘅價錢咧去到64萬咧就有得成交噶啦。咁而且嘅話咧，佢呢個64萬咧都唔需要大家一次性攞出嚟嘅。咁佢咧就可以首期嘅話咧係做到9萬蚊嘅，月供嘅話咧係2318蚊咧就可以供翻成套嘅屋苑噶啦。咁佢本身呢個小區咧亦都唔細嘅，啱先我帶大家去睇咗啦嚇。咁花園啊，同埋交通啊，門口就有啱先嘅呢個露台，一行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交巴士嘅呢個上落點啦。咁非常之近啦，行出去嘅話咧就係巴士站噶啦。好啦，咁我哋交通同埋商業咧都好方便。咁我哋今期嘅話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咁我哋即係下期嘅話咧，亦都會帶嚟更多嘅呢個二手新盤啦，或者新樓俾到大家。好啦，咁
今日我就介紹到呢度，關注我哋買樓買樓，下期再見，拜拜。